我係一切從簡嘅沈姑娘。嚟緊我哋將會返屋企去執拾嘅物品。我哋返屋企之前，可能我哋都要有啲心理嘅準備。當日我哋早少少，如果係2點鐘可以上樓嘅，可能我哋點幾喺附近行下，慢慢行，去適應一下心理上邊，我哋準備要返屋企去執拾。除咗一啲工具啊，好多架撐我哋要攞之外咧，我哋要記得我哋要食適量嘅嘢。當然亦都唔好過分飽，千祈唔好空肚，食一啲暖啲嘅，避免飲一啲冰，咁讓我哋嘅體力可以保持到。而且咧，我哋接納自己，如果上去見到個屋企變成咁，會有難過，會有唔開心。嗰個時候，我哋可能將隻手擺喺心口度，同自己講：真係好難受。但係我上嚟執嘢，我最緊要係要安全落返樓，可以帶到幾多就幾多。嚟緊如果有機會做第2次，甚至乎可能第3次上去執嘅時候，我哋先至再將一啲次要嘅，首先第1次上去執嘅，我哋要攞一啲最緊要、最重要同埋最有紀念價值嘅，同埋容易啲攞到嘅。如果要撬櫃桶或者甚至乎要鑿開一啲嘢先至攞得到嘅咧，可能我哋第2次上樓嘅時候，帶有工具嘅時候會做到。同埋千祈我哋最緊要，我哋4個人上去啊，我哋有一個係可以情緒上支援到其他3位嘅。當真係情緒爆嘅時候，可能叫佢擰一擰住面，唔好望住個場景。喺一個難受嘅場景入邊，我哋帶定一支油，姑勿論係一啲香薰油又好，或者你用開嘅一啲白花油啊、萬金油嘅物品啊，咁你咧捽一捽個鼻，或者捽一捽個手腕，捽一捽佢聞一聞，然後跟住咧，我哋嗌一嗌佢個名，嗌佢嘅中文全名，然後輕輕拍下佢嘅手臂或者佢隻手，喚醒翻佢翻嚟去當下，同埋幫佢有啲油刺激一下咧，就幫佢截斷咗個情緒嘅回路，咁讓佢咧個人定翻少少落嚟，甚至乎我哋話俾佢聽：而家你安全嘅，我陪緊你，我一路喺度陪緊你。咁讓佢個人慢慢安定落嚟。至緊要係乜嘢啊？至緊要我哋係安全落翻樓，全部人平平安安落翻樓，帶到幾多就幾多，然後先再做第2次，有機會嘅再做埋第3次。